我話我做蚯蚓研究嘅時候，啲人就會話蚯蚓好核突啊，即係我好唔中意佢哋啊咁樣，冇睇佢好似條條一樣樣咁樣，冇乜特別。蚯蚓嗰個身體結構係相當奇妙嘅，一個迷思就係蚯蚓唔係蟲嚟嘅，即係我諗大眾都有個概念就係落完雨就會見到蚯蚓啊。其實真係有少少想縮沙嘅，我有同我嘅 supervisor 講話，不如唔好做 literature 又冇啦，又冇人研究過啦，即係讀生態就有好多 field trip 啊，你中意周圍走，唔中意坐定定咁，所以就揀咗讀醫科咯。我自己都有個印象啊，因為應該係有用嘅，但係 exactly 佢有幾多用咧？其實你唔使理佢嘅，佢慢慢喺個泥度食完就屙，食完就屙，佢就做咗嘢啦。